不一样哦，有唱到两味啊，从暗号弹嘅非常嗰位歡喜半日嚟彈吼，沙下嚟呢，我哋攞嚟彈由李泰祥老師嚟創作嘅《閃老田》。哦，你都講係2003年嘅第一屆客家藝術節，我要請李老師為你客家創作嘅大作《閃老天》，叫我哋欣賞《閃老天》。穷在